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essica。記唔記得咧？舊年咧，Jessica 就喺英國曼城咧第一次就開咗一個聯展啦，咁係一個二人展嚟㗎。而今年2025年咧，就我嘅第一次嘅個人展覽咧，就會喺英國倫敦展出。你有冇試過站喺人生嘅一個分叉路口，明知要向前走，但係就覺得無比困難呢？離開係一個決定，適應亦都係另一場嘅挑戰。喺呢幾年裏邊，無數香港人經歷咗呢個過程，而我亦都唔例外。今一次嘅展覽 Depart and Arrive Then and Now 就係關於呢一段旅程，從離別嘅痛苦到重新適應，再慢慢揾到希望。呢啲唔單止係我嘅故事，而係屬於我哋呢一代香港人嘅故事。唔捨得香港呢，咁梗係有啦，因為始終都係呢度係我個出生地啦。咁我喺呢度長大，當然係對呢度係有特別深厚嘅感情啦。咁我係堅唔捨得㗎。我啱啱睇翻呢一條片呢，就係嗰陣時我啱啱過到嚟英國嘅時候嘅呢條片嚟嘅，真係覺得好感慨咯。因為睇翻呢條片嘅時候呢，就當時嘅回憶同埋當時嗰個傷感同埋彷徨嗰個感覺咧，就全部出翻晒嚟。我全部即係每一點每一滴，我都仲係好記得，記憶猶新。咁至於我點解要做呢個展覽咧？因為第一咧就係呢幾年咧就係即係有史以嚟啦，即係我覺得係歷史性嘅一刻嚟嘅。咁我覺得係即係香港移民潮裏邊最高峰嘅呢幾年。咁而第二點咧就係我亦都身在其中喎。咁所以我就好想將即係呢幾年嘅事記錄落嚟，咁由自己離開香港嘅所見所感所受啦，直至嚟到英國之後自己嘅發展啊，自己嘅生活啊咁樣。咁我其實都係想俾自己一個交代，而唔係即係一個單單普通嘅一個展覽咯。咁所以呢個展覽對我嚟講其實係好有意義。而對你哋嚟講咧，或多或少咧都可能發生緊一啲即係類似嘅故事。咁所以我覺得呢個展覽唔單止係我自己嘅展覽，我自己嘅故事，而係我哋大家嘅故事。我自己喺2021年7月嚟到英國嘅，我算係較為早過嚟嘅一批。起碼喺我自己嘅朋友圈之中，我係第一個嚟到英國嘅。而我當時喺英國一個親朋戚友都冇。就咁樣連根拔起咁衝咗過嚟。喺再見我的香港呢條片裏邊，我見到自己一臉愁容，望住心愛嘅家鄉最美麗嘅維港海景，心痛佢已經唔再係陪住自己一齊成長嘅香港。當時我望住維港嘅最後一眼，心裏邊有千言萬語，但係就講唔出口，嗰種好奇怪嘅感覺。明知道自己係作出咗一個深思熟慮嘅決定，但係當真正要離開嘅時候，就發現冇任何準備係足夠㗎。嚟到英國之後，一切都要重新開始。我要適應新嘅環境、新嘅文化、新嘅生活方式，甚至連身邊嘅語言，雖然聽得懂、講得通，但係總係夾雜住一種格格不入嘅距離感。買嘢嘅時候，企喺超市嘅貨架之前，我會猶豫好耐，因為熟悉嘅品牌唔再出現，要重新適應當地嘅口味同埋習慣。本來以為最困難嘅係離開，但其實真正嘅挑戰係點樣重新開始。最難嘅係身邊嘅人唔一樣，香港嘅屋企人同埋好朋友都唔喺身邊，身邊嘅一切，包括環境，突然間都變得好靜，有時靜得令人覺得有啲驚。我曾經問過自己，我係咪真係準備好面對呢一切呢？我係咪下半生就要喺呢度度過呢？但偏偏就係喺咁樣嘅環境之下，我開始學會用另一種嘅生活方式。
我開始留意呢度嘅天空，原來佢比香港更加廣闊，一朵一朵無比巨大嘅雲，同宮崎駿嘅漫畫裏邊一模一樣。我開始留意呢度嘅建築物，一間間屋仔嘅窗戶透出溫暖嘅燈光，俾我覺得或者呢一度都能夠成為一個家。我開始嘗試建立新嘅日常，即使只係一個簡單嘅步行路線，一間固定去嘅超市，都開始俾我有一啲啲嘅歸屬感。慢慢咁，我開始發現，原來離開並唔係失去，而係另一種形式嘅獲得。我獲得咗新嘅視野、新嘅體驗、新嘅朋友，亦都開始喺呢度建立屬於自己嘅一片天地。呢個轉變並非一下子就可以達到，而係經歷咗一段漫長嘅適應過程，每一步都充滿複雜嘅情感，而呢啲情感正係我今次展覽 Depart and Arrive Then and Now 嘅核心。呢個展覽唔單止係關於我個人嘅故事，而係我哋呢一代人嘅故事。每一幅畫都係我內心嘅一部分，記錄住離別嘅痛苦、適應嘅掙扎、成長嘅過程，然後係重新出發嘅希望。歡迎大家嚟到 Jessica 嘅工作室，咁就其實平時咧就 Jessica 都好少即係講自己畫畫嗰陣時，即係喺工作室裏邊嗰個工作嗰個情形嘅。咁我今次為咗呢個展覽咧，就公開下自己工作室啦。咁同埋咧就即係同一啲大家都有有興趣畫畫嘅朋友咧，就大家交流下啦咁樣。咁因為其實咧係即係點講咧，一個 artist 喺畫一幅畫之前啦嚇，咁其實咧，畫一幅畫之前咧，我哋所之前要預備嘅功夫咧，其實都唔少嘅。咁Jessica 自己都有一個 preference 啦，就係我就好少買嗰啲現成嘅，即係已經 ready 好晒嘅嗰啲canvas 嘅。咁通常咧點解咧？因為如果即係我哋畫畫耐咗咧，就開始有少少要求啦。咁第一咧就係對畫布嘅要求。咁我有陣時咧就會去即係啲 art supply store 嗰度咧，尤其嗰陣時喺美國咧，佢就一卷一卷一卷咁樣嘅，咁係即係有唔同嘅風度啦，咁有啲係50幾寸，有啲係60寸咁樣，咁就呢個咧大概應該都係30幾寸咁上下啦。咁咧呢一隻咧，大家其實睇到咧，佢係其實係係 linen 嚟嘅，係麻布嚟嘅。咁佢面頭咧就會再有一浸，即係我就會揀呢啲已經係有咗個 coating 喺度嘅。咁當然啦，我就其實都唔係好滿意嘅 coating 嘅，因為嗰啲 coating 咧，我覺得好薄咧，即係等於好似你化妝咁樣咧，你一定係打咗個底先，然之後先再上顏色咁樣噶嘛。咁我會點做咧？咁我就會再即係自己再加啲 gesso 咧。咁有得買嘅，咁就我會買啲好少少嘅牌子噶啦。咁就買啲 gesso 咧，自己再掹上啲畫布之後咧，自己再油多一浸上面咁樣樣。咁等佢乾咗之後咧，先正再即係開始動工畫畫。咁另外咧，對呢啲即係呢啲木條咧，我都有要求嘅。呢啲咧就係即係因為如果你買嗰啲現成已經釘好晒有晒畫布嗰啲咧，佢通常都好薄啊，咁我就比較中意啲厚身少少。呢隻都已經唔算係最厚噶啦，呢隻係大概1寸左右啦。咁但係我覺得就即係如果有個厚度咧，掛上牆咧就會靚啲咁樣咯。咁同埋咧咁就4邊木自己揼啦，咁就裁好晒嗰塊畫布之後咧，然後咧就再用呢啲鉗咧去掹佢啦。咁因為呢啲布咧係有一個彈性喺度，咁你其實可以掹到好緊啊。咁但係一定要掹到緊嘅。咁好似即係until 到即係呢一個狀態咧，咁就叫做 perfect 噶啦。咁就要靠呢一個釘槍咧，就去即係喺背後嗰度去撳釘啦咁樣。咁所以咧，日子有功之下咧，Jessica 對手咧就係好肉酸噶啦。咁就啲手筋啊出晒嚟啊，即係條啲青筋啊咁樣，即係經過呢
哇！我都唔記得我幾時開始。日子有功之下咧，就係我就犧牲咗對手啦，咁就好多手筋啦，同埋啲手指骨咧就即係變粗啦，咁就呢啲都係呢啲都係一個好大嘅犧牲嚟嘅。咁自己選擇嘅畫布咧，就係佢即係比較厚身啦。咁唔同你出邊買嗰啲即係現成掹好咗嗰啲畫布咧，其實咧嗰啲畫布咧，你用手咧係搣得爛嘅。但係呢啲咧，即係佢有個，因為佢個密度比較密啦，同埋即係佢嗰個質地較為厚身，同埋較為優質少少啦。咁係其實你係點樣搣都搣唔爛。咁當然啦，呢啲全部都係即係同錢 S 兩度有關啦。咁即係全部都係要錢咯。咁所以即係一分價錢一分貨咯。我覺得其實都係值得嘅。咁然後咧，跟住自己就構思啦，畫啲乜嘢啦，咁樣就要諗下啊，用咩顏色好咧，咁樣啦。咁咧呢一幅咧就係其實係我屋企，即係英國嘅屋企嘅一個遠景嚟嘅。咁就我自己就影咗張相嘅。咁咧就嗰張相咧就係即係藍天白雲咁啦。咁但係咧就我因為自己就比較中意有顏色嘅啦，同埋咧就即係我想表現到即係光明嘅開心嘅嗰一面咁樣啦。咁所以咧就所有啲顏色咧我就全部改晒佢，就自己用自己心目中嗰種顏色咯。咁完成咗之後咧，等佢吹乾咗之後咧，咁就另外都有一啲 technical 嘅嘢，咁啊可以同大家講下啦。就係亦都係我啲習慣嚟嘅。咁就係我等佢乾透咗之後，咁就到最後嗰個功夫咧，我就中意咧就落一啲varnish， 即係咧，譬如你好似喺museum見到嗰啲畫咧。咁你都會見到咧，嗰啲畫點解張張都咁靚嘅咧？其實佢係油咗一啲 varnish 嘅 coating 嘅。咁但係我就唔中意靚嘅，所以佢就好多質地揀嘅。咁我就揀咗呢一個係即係 matte， 你見唔到啊？即係佢係屬於 matte 嘅質地，即係完成咗之後咧，佢係會啞啞地色咁樣嘅。咁就有咩好處咧？就係即係保護到嗰個畫面，即係個面啊。咁咧就有一陣保護層喺度啦。咁聽講咧就可以保護即係10年啊咁樣，同埋佢係比較係定色嘅。咁就即係固定咗你啲顏色咁樣咯。咁因為你知我哋就即係我就中意比較用oil 用畫油畫嘅。咁呢啲顏料咧就有個好處就係你唔使用玻璃 frame 住佢啦。咁就咁直接掛上牆嗰度啦。咁如果你覺得有塵啊，或者係點樣，可以俾啲輕少少濕地嘅布，即係唔係好濕嗰隻咧，即係有少少感覺有少少濕嗰種嘅布咧，就可以喺畫面嗰度抹咯。咁就可以，哇！我都唔知可以擺幾耐，幾百年都得啩我估。咁所以我哋就即係一定要 protect 好幅畫，同埋要用啲 artist grade 嘅顏料。咁呢個就係我嘅習慣咯。咁就我自己即係我就覺得好似即係油咗之後咧，就好似你油手甲咧，咁就面頭再油上一層靚地去保護住，做咗個 coating 咁樣樣。咁所以咧就係即係俾大家知道咧，就係其實呢個心思咧都即係係大家睇唔到嘅，但係背後咧係 artist 係做咗好多嘢。咁當然啦，你話可以話其實出邊啲 canvas 都好平啊，同埋啲顏料都好平啊。咁點解我哋要做咁多功夫咧？就係即係真係一個品質嘅保證咯。咁同埋如果用一啲靚啲顏料嘅顏料啦，咁因為佢嗰個 pigment 會比較多啲嘅，咁就會即係可以維持到個顏色啦。即係如果多 pigment 嘅顏料嘅物料啦，嗰啲 oil 啦，即係油畫嘅顏料咧，佢係維持到一定嘅即係嗰個色，就唔會話即係好多年後隔咗幾年後佢就會開始變黃啊，或者係變其他色咁。咁就如果用一啲好嘅顏料，就係有呢一種保證喺度咯。咁呢啲嘢咧，所有嘅嘢咧，其實大家都睇唔到嘅，咁大家都唔知嘅。咁所以點解有啲人話點解啲唔同嘅 artist 嗰啲價錢咧咁即係咁大差距嘅咧？咁可能其實即係背後其實嗰個原因都就係喺呢一度。如果你曾經經歷過離別，又或者係你而家係正喺處於一個適應緊新環境個階段，咁我都希望你喺我嘅作品裏邊揾到一啲共鳴。咁我嘅個人展覽咧就將會喺2025年4月12號星期六喺倫敦嘅 Pictorial Gallery 舉行。咁
咁詳情咧，大家會喺描述欄嗰度會見到，即係譬如地址啊，同埋幾多點啊咁樣嘅。咁我誠意邀請咧，就係喺英國嘅朋友，同埋又或者你有朋友喺英國而佢對藝術都好有興趣嘅，咁我都誠意邀請大家嚟我嘅開幕禮啦。咁到時咧就大家可以即係一齊見面啦、傾偈啦，就分享下我哋大家喺英國嘅故事啦咁樣。咁嚟唔到嘅朋友都唔緊要嘅。咁我希望咧，大家都喺留言區嗰度咧，就係分享下一啲你嘅故事。臨走之前咧，希望大家可以俾個 like 啦，同埋咧，希望大家可以 share 呢條片出去。咁呢條片咧，亦都係一個邀請嚟嘅。咁就希望大家可以 share 出去多啲，俾喺英國嘅朋友，大家都可以嚟參與，都可以嚟捧場，或者嚟支持一下小妹咁樣咯。咁 Jessica 咧就下次先再同大家見面啦，拜拜。